咁，hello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第二集啦，係啦，season EP two 係啦，咁我哋今集嘅目的咧，哦，即係跳唔到嘅咩料？咩料？哦，只飛得起，好啦。我哋準備去對面呢一個咁神聖嘅島，仲見到有3粒鑽石嘅。係啦，咁我哋過去啦吓。咁因為由於時間咧係比較長啦，咁呢，我哋就唔打算剪片嘅。我呢就打算剪咗佢嘅，係啦。咁呢，等陣翻到嚟再見，拜拜。好 ，hello 大家好，啱啱呢就鋪完條路啦，咁食翻啲嘢先。你昆我啊？有啊，佢呢，阿岑呢個人呢就喺度掘緊鑽石啦。我見到黃金啫喎。再落啲就係鑽石啦。邊個位啊？你過嚟，等陣。就快到鑽石嗰個位啦，你喺下面啊，再下面，唔係呢度啊，你錯咗啦。係，咁你等我。哦，我見到啦。我掘咗啲黃金佢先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呢就過咗嚟呢邊啦，咁就呢個人呢就話要掘呢個鑽石啦，咁鑽石唔知佢想攞嚟做咩啦。係啦。要掘呢一粒鑽石咧，係好高難度嘅。你睇到佢咧係攀山攀落嚟嘅，冒住好重大嘅生命危險咧，攞呢一粒咁重要嘅鑽石。係啦，咁我而家都冒住生命危險呢，就要呢係覆蓋呢個岩漿嘅。好啦，我已經見到呢個鑽石嘅蹤影啦。Oh shit！ 我粒泥土啊！你粒泥土。我跌落去啦！一粒鑽石。兩粒鑽石。我哋咁快有鑽石會唔會？有啲驚奇呢啲人。嗱，我先聲明下，我哋真係唔係自己等落去嘅。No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我會到時都會釋放個圖檔嘅。哦，我聽到 Creeper 嘅聲音。喺邊？哇，有雞啊！雞 ，I love you chicken。嗱，我哋今次收位咧係得3粒嘅啫。哦，咁少。你仲想點啊？我冒住生命危險為呢3粒嘢喎。咁我咁冒住生命危險咁樣打隻雞咯。哇，好生命危險下喎你。啊，岩漿仲危險過你跌落去啦，跌落去有得重生。喂，呢啲泥嚟啊！我上唔翻嚟啊！冇泥啊，竟然。我唔夠泥啊！哎呀 ！Oh no！我好似跌咗落垃圾桶。等陣。我好似跌咗落垃圾桶。喂，請等等。Hello， 大家好啦，啱啱就因為有人打嚟嘅緣故，所以就停咗啦。你攞，哦，我個泥土啊！冇事，冇事，你啲鑽石放心。觀眾希望大家原諒我，因為我身上一啲嘢都冇，但係咧去翻嗰個島嗰條路咧係有 Creeper 加呢個蜘蛛後邊亦都有隻公園想跟住我，請大家容許我變翻日頭 ，OP 請變日頭吧。OP 係你喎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大佬，我救咗我先啦。你喺邊啊？我喺嗰條路度。等陣，等我鋪翻條路先。條路有隻 Creeper， 我過唔到去啊！等我鋪翻嗰條路過岩漿呢個位啦。喂，你有冇執咗我啲嘢啊？有啊，有一樣嘢跌咗落去，但係唔知咩嚟嘅。唔係鑽石嘛？鑽石有啊，3粒咯。咁得啦，只3粒過去。我驚係黃金啫。唔係啊話
係整緊蘋果睇下，喎，有冇啊你？冇黃金。哦，Oh shit！做黃金啦，即係。應該係啦。哇！有隻蜘蛛。咩啊？打佢有加咪得咯，打到佢一仆一碌，佢點解要飛嘅？因為唔知喎。做咩啊？我而家要翻咗屋企先。我要飛啊，因為我個遊戲個 bug。請觀眾容許。哎，唔係喎，黃金有啊，黃金有。俾我，燒緊鐵啦，燒緊鐵啦！好，我要鐵。哎呀，你做咩攞晒我啲鐵啊？俾翻3粒小石我。喂，俾啲鐵我啦，喂。我13嚿。得啦，全部鐵俾我啦，唔該。唉，我攞箱裏面啲鐵先。你俾翻把鐵個我。有咩？有，我唔見我把鐵個。跟住石劍。石劍冇喎。喺度，喺個箱度。我整翻鐵劍先，我有。我攞鐵嚟做咩好呢？我想整件衫啊！原來我有個鐵礦喺度㗎，原來。我可唔可以整件衫啊？你咪整咯。哇！鐵衫啊耶！我有4嚿金啊！有冇蘋果啊？我冇喎。哇 Creeper！ Oh shit! Bullshit! Oh shit! Oh shit! Oh my god！ 哇，西瓜出咗嚟啦！耶！西瓜，我來了。哎，我的西瓜呢？哎，為什麼？我哋移民過去嗰邊住喎。點解幾時移民啊？而家啦。吓，唔好過去嗰邊啊！嗰邊咁危險，唔好啦。等我繼續種西瓜先。過咗去咯喎。嗰邊唔好住㗎。咁下冇鑽石先繼續。唉，超嗰粒綠寶石嚟嘅。咦，你過嚟先啦！等陣，等我攞啲。What the？ Oh！ What the？ 點解有個人頭喺度嘅？你過嚟睇下。又咋？Oh my god！ 我冇血，我冇血，我事先聲明我冇血啦。點解放大啊？唔記得咗。哦，好在啲西瓜冇事啫。咩放大啊？咩放大啊？咩放大啲嘢嚟睇啊？冇噶，唔係咩放大？模組嚟噶。如果要有模組嘅話，放大係control 鍵。我見到個鑽石。有骨啊？但係喺我哋間屋嗰邊。咁咪好咯。唔知道點解會有個人頭喺度嘅？邊度啊？嚟啊！嗱你？有個人頭喺度。邊度啊？你過嚟先啦！等陣我過緊嚟。你過緊嚟，你入咗屋喎。我喺呢邊啊！邊度啊？東岸島。我覺得呢度要整翻好啲先，唔好。先啦，唔好理住啦。等陣啦。快啲啊！我掉啲鑽石落熔岩啦。唉，好，等。9、等陣啦，我驚呢度單間如果有 creeper 嘅話，一揸呢度冇咗啊！同埋我哋單間如果有弓箭手嘅話，我幫你整，唔使擴充。邊度有人頭啊？去睇啊！啊呢邊。原來插晒火板唔會有怪啦。邊度有人頭啊？上去啦，過去左邊。左邊。
有嚿懸浮物體啊！呢度啊！邊度啊？誒？點解會有個人頭喺度嘅？哇！哦 ！shit！執唔到喎！係咩嚟㗎？你啲鐵冇晒咯！哦 shit！我攞翻先，喺冇。三嚿鐵喺身。我喺個貓度攞翻先。唔好啊，冇！唔得，我哋唔可以玩作快。飛過嚟啦，唉！飛啊，冇咁賤啦！唔緊要啦，橫掂佢都俾咯。佢邊度有個人頭啊？呢度啊！但我啲嘢啊！得少少就有把鐵劍咯，西瓜咯。誒，點解會有個人頭喺度嘅？等陣，揼咗個死人頭佢哋。我要用，我俾個鐵稿嚟啊！你用鎬掘㗎？係啊，你有冇泥啊？我冇啊。你長掘啲泥先啦，鋪住喺佢下邊啊！我知，我想戴個人頭啊，俾我得唔得啊？人頭一樣嘅啫喎，唔一樣㗎，你俾我啊！你掉個鐵稿俾我啊！喺邊啊？俾我啦！我有俾我啦，打你落去啦，開 PVP。有聲。求其啦。點解會掕到啲岩漿㗎？關啲岩漿咩事啊？咩關啲岩漿咩事啊？啊，冇嘢啦，我想攞咗個人頭啊，俾我啊！喺上面就俾個鐵稿我要啊！俾我啊！俾我啊！我帶咗咯。俾我啦！我要啊！因為只係大啲同細啲啫嘛，俾我啦！我想要啊！我想要大頭啊！喂！大頭鬼嚟噶嘛我？咁俾我啦！追到我就俾你。唔該。啊！哇！救命！好，我俾你，我俾你。有隻 Enderman 啊，唔好再飛啊！我唔飛。隻 Enderman 啊！你俾把鐵劍我先得㗎，仲有6嚿鐵。我翻屋企先，翻屋企先。啊！我啲鐵啊，俾我啊！我度。Hello。你點解嚇我？拖埋你食屎啦！唔係我啊，點解關我咩事啫？嚇我！咩嚇你？我有嚇過你咩？哦。你打你蜘蛛嚟嚇我！我冇打過蜘蛛落嚟嚇你咯，好唔好？我嚇死咗啊！而家。你死咗啦？未啊，好驚嚟㗎。你玩 Minecraft 鐵劍。我想攞翻啲。嗱，冇啦，係咁多嘅喎。我仲有6嚿鐵呢。冇啦，係咁多，有跌咗啊！攞翻先。冇啊！攞翻先。攞翻我 YouTube 唱衰你啦！你咪唱咯。等你訂閱人數變為0，咁就好笑啦。人哋會信你咩？你呢條片？呢條片就點啊？我仲有好多 set 泥土㗎，仲有2 set 泥啊！跌晒落去啦！仲有1 set。唔知點解你咁傻仔要咁樣咩鬼嘢啫？咁我咁唔知道點解會咁啦。點解你會飛咗過去嗰度㗎？ Oh shit！ 唉，今集時間點啊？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不如。又差唔多好多咯喎。我去做功課啊。抵死。
快啲啦！咁啊，好咯，點啊？差唔多定係點啊？差唔多啦就。好啦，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喺下邊撳個 like 啦，等陣。訂閱佢嘅頻道啦，即係我哋兩個都會睇到噶啦。好啦，嚟啦，佢。我去緊廁所喎。OK，好啦，咁呢就完結啦，希望大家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拜拜。